我唔想我嘅老咗會成為我個女嘅負擔啊，因為人老咗。Hi，我係 Carol 啊，咁今年咧就已經62歲啦。我點解會想揾個教練嚟到 train 我咧？就係其實我都比較活躍嘅老人家嚟嘅。咁但係咧，我發覺老咗之後咧，原來唔係你話練就 OK 嘅喎，原來有好多肌肉咧，原來你係冇咗力啊。譬如我膝頭哥啦，咁我左膝嘅膝頭哥咧係會落樓梯嗰時咧，好似好多老人家咁樣有少少痛啦。咁所以我就要揾我練咩動作都冇用，我又去慢跑啊，咁我都覺得好似幫唔到我自己喎，咁我就睇咗，咁我就揾個教練試下。咁我而家練咗2個月啦，咁我覺得個膝頭哥咧已經冇咁痛啊，同埋我負重嘅能力高咗。以前我拎少少嘢我都會覺得好攰啦，同埋我行遠啲，即係拎住重嘅嘢行路咧，我會覺得好容易攰啊。咁而家我拎住咧，我諗5 kg 啊6 kg咧，咁我諗我都行得好輕鬆咯。呢個係我呢2個月嘅得着。我咧就係咧，我最主要嘅原因咧就係我唔想我嘅老咗會成為我個女嘅負擔啊，因為人老咗，你嘅醫療啦，你嘅身體啦，咁就係一個好大嘅開銷啊。咁我就唔想成為佢嘅負擔，所以我要做好自己，好似好自私咁樣啊。但係其實我嘅自私就係為咗我個女，我唔想做咗佢嘅包袱啊。我 OK，你哋都可以㗎。